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賭神師兄又嚟啦！今日同大家講一個台灣好有名嘅藝人啊，佢係天才嚟嘅，叫做趙正平啊，或者叫做趙哥啦咁。咁呢個趙哥咧，就好似都冇乜人評論過佢嘅八字。咁我又試下睇下佢個八字係咩情形啦嚇，大家都好關心嘅。好，維基生日，我哋揾到戊申年戊午月己巳年出世啊！好啦，三柱咁啊，維基揾到嘅。咁至於個時辰係點樣推出嚟嘅咧？嗱，我嘅拿手好戲咧就係用三柱推神啊，憑三柱嚟推個時辰，嗰個八字嘅命理係點推出嚟咧？啊，好，我哋首先要睇睇點樣三柱。戊申、戊卯、己壬、己生五月，哇！喺火炎土燥啊，又有巳又有午嘅兩個卯咁即係點啊？火又勁啦，夏天啊，夏天5月份火勁，火炎就土燥。咁老實咁講，呢啲咁嘅命咧就好難搞嘅。火炎土燥嘅命一般都唔應該係好理想嘅命嚟，啊，因為需要調候啊。嗱，我哋睇睇佢呢支命裏邊有冇調候咧咁。好，我哋話土火咁勁。都係咁睇啦，先睇睇個大運佢點行。嗱，我哋先睇頭三柱大運。食傷、傷坐傷食坐半食。嗱，呢啲就肯定係一啲即係話天才嘅運程嚟嘅。傷食係代表聰明啊，成支命嘅身旺，火土旺得滯咧，一定要用啲金去攝受啦，啊！咁佢行金運，成柱都係金啦，庚辛辛酉，傷食成柱。嗱，辛旺行食傷運，通常呢個人咧又讀書就好聰明嘅，啊係多才多藝嘅。嗱，得科技讀呢個表演藝術系喎，啊畢咗業出嚟之後咧。佢1998年就入行又接觸呢啲電視啊、電影啊，佢又做埋編劇啊、監製啊，乜都得嘅啊。好，咁我哋睇行傷食運，咦？咁我係講劫劫印印傷咁，嗱唔使講啦，時柱一定要係庚辛啊，一定要唔係庚就辛噶啦。傷就係庚啦，食就係辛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成火土咁旺盛，淨係得個聯柱有個辛金喺度。咁嚟講，如果你嘅傷食唔出乾咁你點會讀書聰明咧？點會多才多藝咧？一路行運都好好咧咁。所以基於呢個原則咧，傷食一定要出乾，如果唔出乾嘅話就火重土重又金埋嘅。呢個金咧就出唔到頭，出唔到頭你一世都冇法達咧，即係冇人認識你嘅。所以我時柱一定要庚傷食出乾，咁我用咗庚午咁。己土人有人生喺5月，唔使講，啱啱講完辛旺火土重。好啦，傷食一出乾咁。嗱，我哋睇睇最緊要係嗰個辛啊！呢個年支，年支亦都係代表佢自己啦。辛中藏有庚壬卯啊！嗱，好簡單啦，庚壬庚就係金啦，壬就水啦，金水相生格。金水相生，金生水，食神生財格。乜嘢係用神啊？財星為用神，財為用。所以叫做傷食生財格。呢個財坐喺個身，壬水坐身咧，作為長生。
至於庚坐身咧就得碌啦，啊，即係變咗就係話佢係金水相生。咁頭頭講調候，咁而家就有咁嘅調候嘅作用啦。仲有一個申，同埋申字咧啊，我知申字係六合啦嘛。當然呢度因為格位唔可以六合，但係都有啲咁嘅關聯喺度咁。咁無形之中咧，呢支水金水相，呢支命金水相生咧，就可以做到調候嘅一個作用啦。好，申旺嗱呢支命就非常之好嘅，點解啊？申旺年幼嘅時候行兩個大運，行相食大運啊，讀書叻啦，聰明啦，才藝啦啊，相食出頭，有人賞識你啦。行完相食，跟住再行兩個運，財運嗱有名氣啦，揾到錢啦。行完財運，再行官殺運咁啊，做官啦，做領導啦，啊做主管啦，咁呢啲啊申旺。咁係最好嘅行運嘅方法啦。咁我哋睇火土旺，土重埋金，所以庚金一定要出頭。佢1998年畢咗業之後啦，就入行入呢個電視圈呢一行。如果2007年呢年咧，就開始爆紅啦，拍咗一啲電視劇啊，大家都識得嘅啊，即係好捧佢場嘅啊。一路咁樣啊，2007就開始喺呢度啦，咁2001，即係呢個運就開始發啦，咁到壬啦，到呢個2011財星啦。呢支命咧有個唔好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土重啊，火土重就金埋嘅，印星地底3個印星打嘅傷，打嘅傷。但係個傷透出天干喺呢度，啊個傷透出天干，但係有個劫啊，劫嚟生旺佢啊，所以呢個傷係喜神有根財星咧就匿埋咗喺呢個地方作為用神，嗱財星係受到好好嘅保護嘅。嗱我哋睇下佢發達嘅時候，相食啦，行財啦，啊。咁我哋要睇下佢今年就2025年啦，明年係2026，就2027。佢呢支命最唔好嘅地方係有咩咧？因為地支係3個印打個相食嘅。咁如果你話你行運地底行官殺運，官殺生印再打相食，咁呢個相就打呢條筋呢個叫佢啦喺上邊喎嚇。咁就唔係咁理想啦。我哋睇嗱，講2026年啦，2026年係行丙午年啦，甚至2027年係丁未啊，26就唔好啦，印坐印，27更加唔好啦，雕印坐合印，再坐一個巳午未3個印佢嘅局㗎，咁嗱。呢2年就肯定唔係咁理想噶啦，OK？ 咁無論點樣都好啦，咁佢結咗婚，佢離咗婚，跟住佢又再結婚，咁而家生埋個仔添，咁我睇睇明年同出年後年嘅運程咧，嗱一行印運就唔好，因為印運一嚟，個印一嚟，就打個傷，當然隨打過去。你會有2個劫嚟救佢咁 ，OK？ 咁無論如何，相食嘅名聲啦、名氣啦會受到損害啦。雖然有個劫嚟救，但係有你冇你打你2錘，即係壞咗個名，然後先補救得，始終唔係咁理想啊。而地支行半印運啦，行印運啊，印運打，全部印打傷，咁就玩完啦。啲名氣打呢個相食啦。好，咁我哋話呢2年咧。佢係印星坐印，印星再合印坐印局咧，明年後年咧都唔見得係好咁樣。咁呢支命係呢2個運都冇問題嘅，2021甚至2031但係去到74歲行呢啲運就唔好啦。點解唔好啊？因為呢個身喺呢度嘅時候，你見到丙人入嚟。
啊，丙就打咗個傷食咧，人就沖咗個身，人身一沖，人身一沖即係沖咗呢個金，呢個金就走咗啦。咁你知啦，天干有個傷係靠地底嘅傷，咁你仲有個財星用神喺呢度嘛？你個人一打入去打到個身，咁連傷食同個用神都全部打瓜埋咗。咁變咗2041呢一個大運咧，就肯定唔係咁理想噶啦。咁呢個人讀書好啊，才藝好啊，係因為佢行咗4個金水大運啊，金啦。金金水水啦，啊呢度都係水啊，亥子丑都係水嚟嘅，啊咁佢一路都係好順風順水嘅，咁啊直到應該係去到2041年咧，就出現咗呢個咁嘅新沖，人新沖啊，於是咧沖咗個金，咁就開始不過都70幾歲啦，啊好，我哋又睇睇佢最近離咗婚之後。2021年離婚，2024又結婚，咁有啲咩玄機啊？你睇佢成支命嚟講咧，佢離婚係因為點解啊？佢夫妻宮啊，夫妻宮係坐印啊，印星咁勁，咁身旺印為忌，唔係咁理想啦，係咪？但係印又生劫，劫生傷啊，都叫做順生落去咁。不過印星坐喺夫妻宮，咁我哋話嬌妻如母啊。印係正印啊嘛，個老母啊嘛，即係你老婆成日對你咿咿我咁樣，即係好似你阿媽咁樣咁佢自己都話：哎呀，個老婆好煩啊，好多嘢講啊咁。好，咁呢個印星喺度就趕咗個財星喺呢度啊！嗱，呢個係正財，佢個老婆嚟嘅正財，財咧就俾人趕走咗匿埋喺個印喺呢個辛金裏邊一個財啦咁。好啦，我哋講佢再結婚嗱，嗰個婚姻係因為個老婆管得太犀利，佢離咗婚啦。咁至於下一個老婆係咪一樣係管佢咧？嗱，根據命理咧就係冇走雞嘅，一樣係會管佢㗎。咁我哋睇睇2024年佢又結婚，佢喺8月嘅時候就宣布結婚但係去到聖誕節咧，佢個老婆個新嘅老婆咧又已經生埋個仔出嚟啦咁。即係話又係奉子成婚啦咁。咁我哋睇咗成支命冇官殺嘅喎，官殺男性官殺就係你個仔女啦咁點解佢全支命冇官殺，佢又有個仔咧，又有老婆咧咁？好簡單啦當佢附會都好啦呢個日柱，呢支係日柱係己字咁啊！大運呢個運大運甲嚟合己。2024年嘅流年係甲辰，甲又嚟合己，咦？一合明明係冇仔嘅嘛，成支命冇官殺，我哋一合咗個官咁，即係個老婆帶住個官星嚟合佢咁嘅意思，咁你就當佢附會啦。咁你又點樣合入呢個妻宮咧？嗱，原來嚟講甲子甲辰，即係子辰啦。咁點樣合入去咧？當子辰一入局嘅時候，就變咗你個身喺度，身子辰，然後身字合，咁將佢帶咗入嚟合入佢呢個妻宮度。所以2014年嗰個甲辰年咧，佢就結咗婚啦咁。OK，講到呢度。